Rivals 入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loadouts，而今日我就會同我嘅朋友一齊去單挑。而第一個咧就係 default loadout 啦，即係 AR handgun fist 同埋 grenade 啦。點解等家陣佢講咁多 hashtag 嘅？佢想講咩啊？我真係冇話啲嘢佢想講咩 ？Bro， 我唔記得咗做個 fist jump， 佢會唔會知我上咗嚟啊？哦，不過等家最喺低呢個我應該好啲嘅。或者我 miss 咗咁多嘅，同埋點解佢會有 knife 㗎？我唔係叫佢用 default 咩 ？Bro， 佢係咪 cheat 咁？我叫佢用 default， 佢而家喺度用 knife。好，上嚟！哦，grenade，你講 grenade 啦。哦，我唔使 grenade， 佢已經跌咗落海入邊。哦 ，Bro，what？ I said default loadouts, bro。佢講緊咩啊 ？Bro， 佢做咩講咁多？佢做咩講咁多 hashtag 啫？唔得，我要諗辦法鞭炮佢。我唔係咁樣散射，隨便射就算。唔得，我嘅 aim 好差。我好憎 default loadouts 嘅，所以我次次整個新嘅 cast 嘅時候都會盡量諗辦法買用。理論上我每次開新嘅 cast 都會買個 key bundle， 買咗其他 weapon 先。default loadout 實在太廢啦！而我唔記得講，如果我3鋪都贏晒咧，等家就係會俾個 skin case 俾我嘅。只不過呢個好似冇乜可能性，因為佢都唔係太廢嘅170嘅。OK， 我嘅意思係我應該低血過佢喎，而家暫時。邊個先啊？我點解20發入面就係次次都中咗3發嘅？就係得個3發冇用啊！中咗啦！搞掂 ，Yes sir！ 點解佢咁唔 try hard？ log in。佢係想俾我贏定點啊？佢係咪有意想俾我贏？我 miss 咗個 grenade jump。咩話 ？Yes sir？ 點解係 yes sir 都可以就知佢發生咩事啊 ？Oh my god！ 佢飛緊！唔得，我要中多啲，我要鞭咗佢。Bro， 我 assault rifle 太渣啦，都係轉下 handgun 啦。我 handgun 好似勁過 assault rifle。好多度我冇講過，我 handgun 太廢。搞掂，佢好多。唔通我第一 round 就已經4-0佢，5-0佢。不過第二 round 就會轉少少嘅啦，因為唔係關於 aiming 嘅，係關於 backstab skills 嘅。哇！我做緊個 grenade jump 嘅時候，俾佢鞭咗好多。我下次都係用個 grenade射佢好過啦，唔好再做 grenade jump呢啲無聊嘢啦。鞭咗佢啦，啱啱鞭咗佢到15血，但係佢係唔係喎？不過佢嘅 aiming 有的確渣過我少少。我就用呢個 grenade， 希望中到佢。Oh no！ grenade冇中佢啊！哦，都贏到，我得返，我完全見唔到我有幾多血到睇。希望佢真係用 knife， 因為佢平時佢講 OK， 佢平時 knife 好快，所以佢平時都未必肯嘅。佢做緊咩？佢盲射嘅啫，事實。OK， 我講錯嘢，佢 knife 可能都唔會太快。好似唔好用 jump 好啲。
用哇可能，喂，如果佢真係咁勁嘅話，我話唔定最後要用埋 freeze space 添嘅 freeze 咗佢。Yo, do a force will come back. What the heck? What do you mean? 哦，佢想我燒死波先啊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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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哦，唔要燒死波。其實，哦，其實我由電腦轉翻嚟 iPad 真係太難啦。佢做咩企定定？我成日講先。如果佢企喺上面，我係正常嚟講可以。No no no， 我向你㗎。邊個 best set 佢好冇啊？點解佢永遠都得40㗎 ？Yes sir， best set 咗 best set 咗。我真係要 lock in 下。如果唔係，我贏唔到呢一鋪就冇 skin case。哇！你嚟啊！雖然我好憎 live 嘅意思就係咁。如果大家唔知嘅話咧，鄧家俊而家個 inventory 係有成2萬幾 Robux， 所以如果你 add 咗佢咧，你可以 back 佢，快啲俾個 skin case 你嘅，好容易嘅啫，因為佢都已經俾咗應該至少5個，佢仲有成2萬幾佢半即係分享。如果你 add 咗佢，跟住問佢，我想要個 skin case， 佢就一定會俾你。哇！你啱啱個 best set 可以唔用嘅 ？Yes sir, yes sir, yes sir！ 竟然咁都 best set 咗，啱啱以為佢會 best set 咗我添，好彩佢冇 white click。不過佢見到我係手機，我唔係手機，我係 iPad， 好唔公平啊 ！Now I need。我已經輸咗好多次啦！哇！我要贏啦 ！Yes sir, yes sir！ 我就係咁樣講先，睇下佢有咩反應。Bang bang chicken， 贏！哇！佢話咩啊 ？What the heck is that? Oh my god！ 啲 verse 真係有用嘅，哇！啲 verse 真係有用嘅。講到當時就係 sniper daggers fist 同埋，更加仲會揀話，可能我會有揀過呢。點解佢話？咦，佢話 bro 我見到咗上度，睇嚟佢好唔中意 crossbow， 咁就啱啦，因為係時候做 trick shot 啦。我做唔到 trick shot， 個 sniper 太慢，要轉 sniper 嘅時間太慢。bro， 點解我可以咁都唔中嘅？我淨係中咗佢50%。我想試下做 360嘅，唔講笑，所以我要首先做咗個 coordination 先。你要 turn off auto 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question， 因為我前幾日冇 auto 都贏到佢，所以佢應該唔會咁大嫌疑嘅。OK， 我會試下自己撳掣先。我會首先試下自己撳掣用 auto 先嘅。OK， 搞掂50。我哋而家大家一樣血。我啱啱唔小心用咗 auto， 我下一 round 真係要識 auto 先容易啲。喂，唔係啱啱我嗰下我真係有撳掣嘅，唔該我試下，我真係冇開 auto， 我有開 auto， 但係啱啱我就雖然我有開 auto， 但係啱啱我就真係自己撳。
慘啊！我唔記得咗 auto 喺邊度搞啊！死！auto switch 係 disable 搞掂。喂，我冇 auto 都已經好勁啦，點解佢仲嫌啊？好，我而家真係冇咗 auto 啦，你唔信你望下。我而家就唔撳掣，唔用 auto 嘅，睇下先。嗱，你望，唔會寫得出㗎，唔會寫得出㗎，我真係寫咗 auto 啦，唔好再話我 auto 多㗎啦，你哋次次喺留言都會話我 auto 嘅。啱啱嗰下唔係要50分 ，OK， 我要 reload 下先。喂，如果我用電腦冇 auto 會好好多咯，我得返900子彈，50，咦？冇啊，唔可以換你㗎嘛？哇！啱啱嗰下點解可以嚴重嘅 ？Yes sir。Bro, I turned off. 喂呀！我而家喺度研擬緊咯，你見到我係真係熄咗 auto 喎。Oh my god！ 我真係熄咗 auto，跟住都殺咗佢。Bro, I turned off. Is my其實咁樣都係更加最唔啱嘅，佢嫌唔緊要，其實最緊要係因為佢企定定俾我射。哇！以為我會出手到50添啊，至少，原來一個都冇。360都50，唔得，有啲難。雖然360真唔得啦。我哋Katana冇用㗎，我又唔係有 auto， 我真係自己撳㗎。其實我想玩耐啲嘅，我就俾佢贏一鋪啦。你望下佢要 aim 成5秒先可以射到，我好明顯係佢 noob 啊！好明顯係佢 noob，就唔係我勁啦。其實我冇 auto 都已經算勁過之前啦。佢話 thanks, okay, no problem. Then I guess I will just do a trick shot.Bro, what?我真係 no scope 佢，唔講笑。我要 no scope 佢。Bro， 你Katana冇用㗎，我又唔係 auto。Oh my god！我啱啱爭少少就 360到，但係太唔小心已經射咗出去添。嗱，講明先，望下，我嘅 auto 係 disable yes sir， 而家就 custom。點都好啦，我會有一個 summer skin case， 如果你都想要 summer skin case， 就記住 at 呢個鄧家俊 Yoshi Mario 107，記住佢個名，and you don't what？ 我唔知佢講咩。總之 at 佢你就會有 free skin case 㗎啦。好啦，呢段 video 完咗啦，記住問佢個 skin case 啦，拜拜。